喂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神魔之塔，我係風師。係啦，咁今日呢都會打一個嘅關卡啦。咁一個嘅關卡呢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就係打屠夫啦。咁我就啱啱睇到去到80幾先至有人用埃神嘅。係啦，咁我就都係用埃神嘅。首先都係用埃神嘅。呢啲先唔係用埃神，你冇啊？真係。係啦，咁唔好講啦，咁就係啦。咁我今日呢就會用一條唔係用埃神去打嘅關卡，即係唔係用埃神嘅一條隊伍去打呢一個嘅關卡嘅。係啦，咁就都係用落坦啦。係啦，咁就由於一個嘅關卡呢都唔係新出啦，係舊嘅，好撚舊啦。咁所以我都唔太講嗰啲嘅攻略俾大家聽啦。咁大家去睇一睇我點樣打就明㗎啦。咁最重要嘅係呢，如果你用巨蟹嘅話呢，巨蟹一定要係升華4嘅，如果唔係呢，係唔好打嘅。
快咧就去到最後嗰一關啦，係啦，咁就最後嗰一關啦，咁去到 CD3啦，咁正常大家即係巨蟹唔會好似我咁啊，CD20唔會啊嘛，14都有可能啦，18啊，唉當18都快過我啦，咁就我開到，咁大家都開到嘅，咁就開咗先啦。係啦，咁咧，咁去第二條血咧。就首先係做完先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呢個背包呢就冇位啦。係啦，點解呢？因為勁多屠夫喺度。係啦，咁喺一條片入邊咧食晒佢啦。咁希望呢能夠將嗰隻 CD15嘅屠夫呢食到滿粒滿記啦。喂，起碼跳兩嘢啊！我唔要超絕啊！屌！喂，啲嘢升3嘅，升3嘅頂你，快啲啊！升3嘅。
哇！真係升3技。咁一條片咧都完㗎啦，咁就好開心，今次可以2隻連跳3技啦。係啦，咁一條片咧都完㗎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如果能夠幫助到大家嘅話咧，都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呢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係啦，咁一條片咧就完㗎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再見，拜拜。